我有個朋友好叻滑雪嘅，咁你當時嘅女朋友？唔係啊，真係朋友啊，係啊，不過都係女仔嚟嘅，OK，真係唔係女朋友，best friend 嚟，OK，係。咁好似 Leslie 老師咁靚。係有冇咁靚？哇，一樣咁靚，一樣嘅，係一樣嘅。咁啊，啱啱上山，咁嗰陣時就係可能係因為第一次滑雪嘅，咁啊租用啲裝備啊，咁啲裝備你知租用啲裝備通常都唔 update 㗎嘛，或者可能都唔啱身，咁啊。但係有冇人教喎？咁啊就求其帶啦。佢啱你上嚟唔教你啊？冇係啊 ，exactly。唔得咯。咁之後咧，咁啊坐住嗰個嗰啲chairlift，咁啊坐上去之後上到去，之後個 friend 就喂我行先啦，拜拜。跟住，消失咗。之後消失咗唔緊要，我望一望嗰條雪，嗰個斜路45度喎，我第一次滑雪。即係 red line 嚟嘅，其實。red line 咁滯啦。係啊，基本上我係完全係真係咁落去咯。不過呢度咧有陣時咧啲新手咧翻嚟同我哋講話，哇唔知好斜啊，又呢又路咩90度啊，但係其實咧新手嘅眼中咧係你覺得90度啫，但係其實如果你睇翻數據咧，可能係喺10零20度啊，或者你俾其他教練睇，其實你覺得斜，其實一啲都唔斜，所以繼續講，其實應該未必太斜。第一次係特別驚佢覺得斜啫，係啦。繼續，你點樣挑戰嗰條？我基本上碌落山。即係你都堅持落山啊？我相信如果一個正常好 experience 嘅人咧，可能係10分鐘就咻一聲落咗去。我用咗成個鐘碌落山，係好痛苦，咁所以好痛苦呢個經歷。好痛苦，所以我擺低咗10幾年，直至到我見到我朋友最近咧就好熱衷，咁我受咗佢影響之後咧，咁我就跟咗佢去學啦，去咗奧海城啦，係咪先？室內滑雪場。係啦，亦都跟咗佢去廣州一齊去重新 pick up 翻呢樣嘢。即係新手真係要從嗰啲室內嘅雪場開始會好啲。冇錯啦，係一步一步嚟咯，係啊。係。咁你哋去過啲咩？好似阿奶仔去過啲咩滑雪嘅地方咧？我自己咧就去過廣州融創啦，跟住最近又去咗呢個深圳華發啦。咁如果外滑嘅話，我去過新疆嘅幾個雪場嘅。咁我去過將軍山啦，有冇朋友去過將軍山啊？冇，將軍山咧係一個喺新疆可能烏魯木齊坐即係車幾個鐘。咁啊將軍山咧係一個好城市嘅雪場嚟嘅，即係可能由你酒店去雪場咧係講緊15分鐘車程嘅。咁係一個城市嘅雪場啦。咁另外我又去過一個可可托海嘅滑雪場啦，係好正嘅。即係可可托海咧，我哋會出一啲 gate 嘅時候咧，去野雪咧，有一個地方咧係真係會有啲人員喺度攔住你嘅。點解攔住你咧？因為如果你可能上到去咧，你滑右邊就 OK， 你滑左邊咧就會去咗外蒙古啊，即係外蒙古就唔係中國嚟嘅。跟住你落到去咧。係啊，落去就有啲軍隊喺度等緊你嘅，咁啊要罰錢啊，咁啊好嚴肅嘅。咁啊，如果喺日本我就去過富良野啦，咁富良野又好正嘅。我冇去過富良野喎。富良野係正在咧，即係可能好多香港人都會去二世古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二世古咧，個感覺咧好多外國人啊，好多香港人，有好多香港人啊。雪場嗰個餐廳咧，個個打招呼咁滯。係啊，即係所有感覺咧，好似唔係去咗日本咁樣，我覺得似係去咗蘭桂坊咁樣咯。即係全部又食啲 steak 啊，跟住有意粉啊，嗰啲拉麵咧，你入到去咧，佢同你講英文，我覺得冇乜 feel。咁所以我就去咗富良野啦。咁二世古都有去嘅。咁啊，今年咧就應該。富良野啲雪都靚嘅。